句說啦，咁我好中意玩呢個未定事件簿啊嘛，咁入面咧有我一個我好中意嘅角色叫陸景和啦，佢哋竟然出咗張卡咧係女服裝喎，大家都知啦，槍貓我係好中意女服裝呢個元素噶嘛，之後仲要男人着，即係本身女裝呢樣嘢都係世一噶啦，咁個活動咧得7日嘅啫，咁啊通常係啱啱好，然後你要再補少少石咁樣咧，你就可以拎到嗰一張卡噶啦。我冇上幾日，咁就諗住，OK 啦，課金搞掂佢啦，課少少咁樣，係啦，咁啊課咗呢個計翻呢個人仔匯率咧，應該係近90蚊港紙。咁咧我差一格喎，咁差嗰一格咧，仲要係差40個碎片嘅啫。點知我仲有下一日，我唔記得上市，我課咗90蚊，我又唔記得上市啦，我冇咗張卡啦。個男人冇咗90蚊都冇，雖然你哋拍唔住陸景和，但係我覺得需要有男人女裝嚟安慰下我嘅心靈。我覺得自己係個笑話。咁咩對唔住前咗問你依家女朋友食屎啦！你哋唔係我啲 type 嚟嘅，冇一個係我嘅 type。我已經心有所屬，我係陸景和嘅老婆，雖然我冇佢嘅女服裝，但我有佢嘅結婚卡，我依然係陸景和嘅老婆。咩醒啦，卓貓老婆都唔記得自己老公啲嘢。我第一次連玩 game 都要俾人叫我醒，我已經唔係尋真人算，我而家只係尋二次元算。醒啦女，我唔醒啊！我哋已經簽咗結婚證書，我係唔會咁輕易就醒嘅。雖然我唔記得咗佢啲，我想講嗰度係4毫子嘅事，4毫子。中風死咗。